第三個音叉。第三個音叉，我哋會運用到嘅就係一個528 Hz 嘅音叉。528 Hz 嘅音叉講緊係咩呢？1秒裡面有528個 Hz 嘅震動，而呢一個音叉呢，我哋叫做奇蹟音叉。點解呢？因為呢一個音叉其實佢最主要係做一啲嘅係 DNA 嘅修補、DNA 嘅修復，佢可以令到我哋嘅肌膚細胞、皮膚細胞或者人體細胞都可以做到一個促進循環嘅功效。咁所以，如果當我哋嘅細胞有一個例如衰老嘅狀況、疲倦嘅狀況、受傷嘅狀況，話明係修補嘛，一都可以幫我哋修理同埋修補返去。OK， 如果我哋要用528 Hz 嘅呢一個，如果我用 energy 去到對應返嘅話，528 Hz 正正就係對應住我哋嘅心輪。咁所以呢度亦都講緊呢一個嘅頻率，亦都係關於愛 love energy。我相信大家如果有接觸身心靈嘅，都會知道愛係點啊。愛係一個非常大嘅療癒嘅力量。咁所以佢亦都可以進一步幫助到我哋做到修補嘅功效。除咗我哋透過呢三個音叉，呢三個音叉有佢哋獨立唔同嘅功效之外，頭先我哋都講過啦，我哋呢個係市場獨家、全港唯一嘅。我哋都透過我哋多年嘅美容經驗啦，糅合住我哋一個嘅中國嘅經絡穴位嘅方式，去透過音叉再配合我哋唔同嘅經絡穴位，去針對我哋做一個嘅面部嘅治療。所以當我哋完成咗呢個療程之後，我哋可以做到養膚、養心加養生。養膚嘅係可以得以我哋肌膚有一個保濕，亦都有一個嘅暢通我哋面部嘅淋巴，暢通我哋面部嘅筋膜。同時間養心嘅係可以放鬆到我哋嘅心情，放鬆到我哋嘅心靈。而養生嘅係咩呢？透過我哋嘅經絡穴位反射，就好似腳底穴位反射治療一樣，可以幫助疏通我哋身體嘅經絡。所以呢一個療程短短嘅時間就可以做到快速叉電放鬆嘅效果。